00後返地盤嘅出師之路，早少少過嚟開定啲料，加少少英泥就可以用。繼續以呢個出師為目標。12點鐘食飯，做咗咁多先，偷偷影下個老闆。琴日做嘢個水泡都批到爆咗啦，仲見到層皮出嚟。今日食雞同鴨，菜同埋飯。晏晝繼續做嘢，做天花都唔係咁容易啊！一日到黑都要向上望。5點鐘收工洗嘢，晏晝搞住咁多，收工，登出呢個人生 online。今晚同朋友聚一聚，但係原來好難食嘅呢個酒樓，次次都中伏，唉！記得 follow 我。